Hello 啊，WS Hobby，好耐冇拍過嘅咧，就係啲模型嘅情報片啦。咁咧最近咧，話說我上開去日本嘅網站咧，見到有好多新情報喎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分享下先。嗱，基本上咧嚟緊10月、11月、12月都有好多正嘢出啊。咁我哋大家由10月份開始碌下先啦。嗱，我主要咧係會介紹一啲高達模型嘅，咁所以咧我會着重咧睇翻啲高達模型先。咁如果譬如師兄你亦對其他有興趣嘅咧，可以自己上翻日本嘅網站睇下嘅。咁嗱，事不宜遲，即刻睇下呢部限定版嘅白色先啦。對於 UC 老粉嘅我咧，呢一隻咧亦都係非常之有興趣嘅。佢今次呢個特別嘅塗裝咧，其實咧主要咧佢就係喺一個透明嘅外甲咧，裏邊好似透咗一啲金屬嘅內扣嚟㗎。咁我上網睇過一啲開箱片咧，呢隻應該就唔可以自己再上色啦，因為佢嗰個製作嘅技藝啊。咁你呢個咧，我覺得透明嘅黃色，我哋撳去望下先。透明嘅黃色件咧，其實你係如果自己上色，你會遮咗佢透明裏邊嗰啲嘅內扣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如果你要上色嘅師兄咧，我諗只能夠做一啲實色，譬如呢啲嘅深藍色啊、條腰啊，或者個骨架嗰啲色嘅啫。係啦，大家望一望先，話呢一部白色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好正呀！佢主要係用翻白色2.0嗰個骨架去做嘅。係啦，咁其實白色2.0電鍍版嗰部咧已經出得相當之唔錯噶啦。咁佢有翻一定嘅可動啦。咁始終佢其實白色呢部機體點解會叫做白色咧？話說咧嗰個機械師咧，其實佢係比喻為呢部機動戰士咧可以用上100年嘅喎。咁所以應該係一部非常之襟用嘅機動戰士嚟嘅。咁佢有嘅配備咧就係、一個光速火箭炮啦，兩把激光劍同埋一把實彈嘅火箭炮同埋一個彈夾。配備咧同普通 MG 版咧基本上就係一樣噶啦。哇，佢個外盒都好正喎，即係對於合控咧呢個外盒，相信咧就應該會抵擋不住噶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再睇下其他模型先喎。嗱，呢啲 QQ 嘢咧，我就唔會特別睇噶啦。呢啲嘅人物咧，figure wise 呢啲係啦，呢個咧就係阿科啊，就係應該係Z Gundam裏邊嘅一個角色。其實我都幾中意佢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啲嘅 figure wise 咧，其實如果擺埋喺啲 HG 嘅模型咧，其實都幾正。係啦，咁如果佢出馬莎同阿寶咧，我一定會買啦。我呢啲老粉係咪先？好，再望落去 Z Gundam 咧，喂，呢個哈佬仔幾得意喎，限定嘅係咪應該係喺Gundam Base 裏邊嗰啲先至買到咧？嗱，嚟緊我12月就會去福岡噶啦，咁如果見到都會有機會買下。話呢隻唔使噴都夠晒靚喎，一隻銀色一隻金色嘅哈佬，加埋個底座，砌完之後放喺台頭度都幾過癮啦。跟住呢啲係咪星夢啲 friend 啦？嗱，呢啲就唔好意思啦，我就本人冇乜興趣，主要睇高達。嗱，最近嘅一部 EZ Wing Gundam，嗱，網上邊咧好多師兄已經分享過開箱片啦，我就唔會特別開箱嘅。咁但係咧聽聞就服服地嘅，咁但係我就都係咁講啦，EZ佢價錢唔貴啊嘛，咁所以就算你服你都唔會損失幾多嘅啫。咁所以如果有愛嘅，幾廿蚊咪買嚟玩下砌下扭下咯。咁對於一啲新入坑嘅，因為咧佢呢啲係多式成型啊，唔需要用工具咧都可以玩到嘅模型。咁其實開心玩開心砌咧，就唔需要計較咁多啦。始終佢唔係一部好貴嘅模型，係啦。咁但係又咁講喎，如果EG 咧，我會偏向推介 RX78或者 RX93。咁呢兩部咧就好好多嘅，尤其是 RX70、93係啦，RX93咧 New Gundam啊，咁個人非常推介嘅模型。
and then 跟住落去再望下先，10月份仲有冇咧？嗱，呢啲特別版嘅GM 啊，呢部係咪海中用咧？嗱，GM 嚟講咧，對於一啲量產機嘅師兄咧，應該又係好難去抵抗啦。嗱，你睇翻佢本身用咗 GM 個底啦，嗱，佢個 GM 應該唔係舊版 GM 喎，佢應該係用 HGGTO 嗰個 GM 再加一啲特殊嘅外夾。呢個嘅究竟係唔係特別版啦，定還是通版呢？呢啲通常都會擺喺 PBM band 帶上面賣噶啦，我就覺得，哇，呢個咩嚟嘅咧？呢個應該水中用嘅裝備嚟嘅喎，係啦，絕對係水中用嘅吉姆啊，非常之有型啊，可動都相當之唔錯。嗱，呢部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呢部其實係 F91裏邊嘅量產型嚟嘅。佢個中文名叫做咩呢？一時之間諗唔起添。嗱，其實呢部我有訂到噶，但係訂完之後先發現，原來通版10月份已經出咗咯。咁咧有個師兄咧已經委託咗揾我做呢個噶啦。咁我訂完之後到咗咧就會拍翻個開箱片啊，模型製作分享係啦。其實咧佢係類似點講咧？佢係 F91裏邊嘅一啲嘅量產型嘅機體啦，我就覺得類似係好似渣古嗰啲咁嘅 fan 啦。咁其實佢嘅設計都好特別喎。呢部機咧，其實真係怨念機嚟噶啦，完全估唔到 Bandai 會出呢一個系列嘅機體，咁所以咧，對於中意 F91嘅師兄咧，絕對咧就係值得期待，因為講真，佢肯出模型，仲要係出1:100，雖然唔係 MG 級別啦，你 RE 級別其實都相當唔錯啦。佢以而家嘅 RE 比例咧，就已經係出到啲細節都唔少噶啦。嗱，佢隻腳呢個腳板咧，就好似一啲係外裝落去嘅喎，好似一啲嘅好似加速啊各樣嘢嘅。咁光速劍啊、步槍呢啲嘅基本裝備啦，咁就基本上係有齊晒呢啲嘅。係啦，咁啊最近好似都派咗貨噶啦，唔知我嗰部要11月份先至到啦。跟住呢部咧就係應該係 G-Cross 裏邊嘅專用嘅 G-Cross 裏邊嘅輕裝型嘅射擊吉姆啊，係咪啊？雷射大炮係啦，佢係 G-Cross 裏邊嘅輕裝雷射大炮。其實呢個配色都幾正噶，跟翻高達嘅紅白藍配色。裏邊咧應該係初話係咪馬嗰個係咪馬西裝揸嗰個咧？其實佢如果連埋去 G-Cross 嗰啲跟揼擺埋一齊咧，都真係唔錯。唔知大家中意輕裝定還是重裝多啲呢？嗱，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一個輕裝啦，係啦。咁佢有流星錘啦，兩把激光劍同埋步槍。10月份就暫時係咁多高達啦。咁我哋睇下11月份，喂，RE 嘅 New Gundam 竟然仲有 DLC 喎。呢一部呢，其實就係出俾佢嘅特殊配件啦。一啲浮油炮嘅呢啲嘅特效件，同埋佢嗰支叫做 Mega 係啦 Mega 嘅大炮啦。咁嗱呢支大炮咧，其實就點講咧？佢終於肯出啦，但係眼利嘅師兄咧，其實佢呢個造型咧喺淘寶已經一早出咗噶啦。咁始終我唔鼓勵人哋買一啲翻版模型，因為你全部啲翻版模型咧，咁變咗我哋遲啲盡邊會有正版模型玩咧？係咪？始終呢啲設計啊、開模全部都係成本嘅。你翻版模型嚟講咧，你就咁 copy 過去，佢基本上零成本，咁其實只會令到我哋將來更加少好嘅模型玩嘅啫。咁所以絕對唔鼓勵玩翻版模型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同大家望一望。其實如果有玩開 RG High New 嘅咧，其實呢個都係絕對要入手下嘅。咁其實我之前咧都砌咗部改咗紫色嘅，咁有興趣先可以去我頻道揾翻嚟睇下啦。咁原本嗰支 Mega 炮咧就好大好粗，而呢把咧屬於收長啲嘅，咁見仁見智啦。咁我
如果咁樣睇翻呢部咧，我反而中意呢一支炮多啲喎。好，11月份仲有好多嘅高達啦，呢部係咩高達咧？呢個我都唔知啦，係咪Wing Gundam 裏邊啲外傳機咧？望一望先，6600 yen，11月上旬出嘅，咦會變形嘅喎？呢部其實係咪唔係高達嚟嘅咧？會變？咦唔係喎，應該係 C 系列啲外傳機喎，我認得佢個盾喎，竟然會變形，成個索斯機械獸咁嘛，係咪啊？啊，哦，真係 C 啊，C 系列嘅，咁 C 嘅師兄咧，可能都係會對佢有興趣多啲啦。咦呢部啦，機動武鬥傳裏邊啊，我估99%嘅師兄咧都諗唔到佢會出呢部高達噶啦，係啦，真係 Bandai 嘅嘢咧，你諗住佢唔會出得，佢又出俾你啊！諗住佢會出嗰啲咧，幾年都唔出，所以咧你真係諗唔到 Bandai 佢究竟諗緊啲乜噶，係啦，咁唔知呢部H 之模應該 H 嚟噶，係啦，唔知呢部師兄呢部模型有冇師兄等緊咧？係啦，如果中意資金揼嘅，咁可能都冇走雞噶啦。咦？呢個機甲戰記喎，細個有冇睇過呢？有啲印象啊，但係有冇睇過呢部動畫呢？我就唔係太記得啦。因為以前講真，以前睇完之後都好快忘記噶啦。而家大個咗，好多少會睇翻啦。嗱，呢個其實我唔係太有印象，有睇過添啊。咁啊，同大家快錄下啦。HG 呢部又係咩機體呢？知道嘅師兄啊，歡迎喺下邊留言下。佢個背包真係勁啊！但係你 HG 嚟講呢，如果你要孭得起咁大個背包呢，相信支架就少不了噶啦。好，快快脆同大家睇埋12月先。咦，Gundam 真係忙啊！出到7號機嗱，以前咧我記得 Gundam 7號機咧出過 HG 噶啦，咁但係呢個新規咧，相信佢嘅可動啊、外裝甲各樣嘢咧，應該係會有翻相當之唔錯嘅進步，係啦。如果熟悉高達嘅師兄咧，相信佢有1號機、2號機、3號機，去到7號機都有嘅。咁以前嘅7號機咧，其實好多地方咧都冇做得咁好嘅分件嘅。咁我覺得話呢個可動嘅動作見唔見到啊？直頭跪低輕鬆自然啊！可動相當之唔錯，同埋睇到佢嘅分件分析咧，基本上都做足晒嘅，唔錯啊！就咁睇圖。咁呢部係咪通版呢？佢又冇講係 PBM Bandai 喎，可能就係通版嚟嘅。又係 HG 啦。呢個呢應該又係一啲嘅外傳機嚟㗎啦。係邊個系列嘅呢？撳入去望下先。哦，新機動戰記啊！我3個形態喎，望一望先。佢呢個新機動戰記係邊個系列嘅呢？識嘅師兄，麻煩你分享下。哇，都唔錯喎，幾型仔嘅喎，相當之唔簡單啊！跟住落嚟嘅呢，呢啲係咪係啦？聖戰士啊，如果有玩開機戰嘅呢，一定會識呢個系列啦。佢嗰啲機動性啊，真係你打我唔到，你打我唔到嗰啲呢，打極都打佢唔到啲好屈機嘅。以前玩機動戰士，機人大戰係啦。咁呢啲呢應該係啲副角色多啲喎，反而係嗰部主角機呢。咦呢部啦係啦，以前呢。呢部主角機呢，1:72個，原來 HG 嘅呢啲新機動戰機，唔係 sorry 係啦，精靈係以黑色呢部喎，有啲印象喎，唔知大家有冇一種感覺，佢好似烏蠅啊對翼。
好啦，睇下仲有冇先。哇！呢對 Nike Air Jordan 1啊，竟然都出埋模型喎，真係估佢唔到。呢部幾得意，撳入去先。之前呢，我估如果有留意嘅師兄呢，應該呢都會有睇過啦。中意波鞋又中意高達嘅呢，哇！基本上呢，嗱，我自己都有對 Air Jordan 1嘅藍黑色，睇上你真係睇唔出佢係一隻模型嚟噶。基本上做到同對波鞋好似啊。嗱，除咗呢啲近鏡，嗱啲鞋帶就真係膠嗰啲啦，但係佢啲皮啊各樣嘢咧就真係做到好真實，實埋，仲要黃黃地好似做咗舊化咁喎。實際砌出嚟咧，唔知會係點嘅效果咧？有兩隻配色喎，唔知大家中意邊隻配色多啲咧？哇！如果中意儲波鞋嘅，砌埋呢個模型放喺波鞋隔離咧，都真係型到爆啊！好啦，跟住又係 G-Cos 嘅模型咯。G-Cos 呢套動畫咧，就完咗啦。唔錯，佢裏邊嘅設計都真係幾新穎。係啦，咁佢基本上而家出嘅模型咧，好多都之前已經出過類似嘅，只不過係改下色啊，有啲唔同嘅件。呢個咧就係馬沙專用嘅渣古啦。嗱，咁佢嘅設計就相當之特別。其實我個人嚟講咧，我幾中意呢隻渣古嘅造型。係咪幾型仔？但係個頭係咪細咗啲咧？哇！後邊啲推進係果然係3倍速。嗱，火箭炮新規嚟嘅喎，幾靚仔喎！豆豆槍、戰斧、造型手3隻，非常之唔錯啊！跟住就係呢個 G-Cos 嘅白色高達啦。其實咧，我原本咧就諗住用紅高達改色嘅，但係遲都未做到佢啊。最近條腰仲要扎扎地傷咗，所以模型咧真係要做翻慢啲啦。哇！呢個配色正啊，元祖高達 RX-78配色，加埋火箭炮，哇！好中意佢揸火箭炮呢個動作。呢個火箭炮同渣古嘅火箭炮又有啲唔同噶喎，唔錯唔錯。比卡超精靈戰士，好啦，咁啊同大家快碌完啦。好，係咁先，睇住咁多，我係 W Hobby，多謝我讚好啊，多啲訂閱分享下，係咁先，多謝晒，拜拜。